你好，你有冇試過身處一個好靚嘅地方，但係你個腦仲喺度諗緊聽日嘅工作？你有冇試過同朋友食緊一餐好好味嘅飯，但係隻手不自覺咁樣撳起個電話，碌下有冇人揾你，有乜嘢新信息？你又有冇試過，終於有半日假期，可以乜嘢都唔做，攤喺個梳化，但係個心完全冇放鬆過？你喺度諗，我係咪應該做啲有意義嘅嘢呢？咁樣攤喺度會唔會好嘥時間呢？你嘅身體喺度，但係你個心永遠喺第二度。你個心唔喺度，你點樣真正活着？我有一個朋友，佢係一個好中意計劃嘅人。佢去旅行之前會做晒 research，mark 低一啲必食必去嘅地方，行程表精準到半個鐘頭做啲乜嘢都寫好晒。有一次，佢終於去到佢好想去嘅日本一個地方，企喺一個好靚好靚嘅紅葉景色前邊。佢同我講，佢企咗喺度大概30秒，欣賞咗一陣，然後個腦就開始諗，跟住要去邊度食 lunch，嗰間餐廳要行幾耐，會唔會趕唔切下一個景點？佢話佢望住眼前嘅紅葉，但係佢根本冇入到去。佢嘅身體喺京都，但係個心已經飛咗下一個站。你係咪都係咁？你係咪成日都係喺度，但係又唔喺度？做緊 A 嘅時候諗緊 B，做緊 B 嘅時候擔心 C，做緊 C 嘅時候又回味返 A。你嘅生命好似一個快速轉動嘅電影，你冇辦法暫停，冇辦法真正享受任何一個畫面。我哋個腦天生就係咁樣，佢嘅作用係解決問題、規劃未來、回顧過去。但係如果你唔識得控制佢，佢就會變成一個永不休止嘅時光機，不斷咁樣帶你去過去、去未來，但係永遠唔會留喺現在。你有冇發現，你嘅快樂成日都係未來式？等到我升職就會開心，等到我買到樓就會開心，等到我揾到另一半就會開心，等到我退休就會開心。你不斷將快樂推去一個未達到嘅未來，但係當你真正去到嗰個未來，你又會設定下一個目標，然後快樂又被推去更遠嘅地方。你嘅快樂永遠都係聽日，但係聽日永遠都唔會嚟，因為聽日一到就會變成今日。今日我哋要做一個練習，我哋要學識點樣將個心帶返嚟當下。我哋合埋眼，做3個深呼吸。吸氣嘅時候，感受空氣慢慢填滿你嘅肺部；呼氣嘅時候，將所有嘅計劃、所有嘅擔心、所有嘅回味，都跟住呢啖氣一齊飄走。而家我哋將注意力放喺你嘅身體度，你嘅身體永遠都喺當下，佢唔會去咗未來，佢唔會留喺過去，佢永遠都係呢一刻。感受你坐緊嘅地方，張凳係咪有啲硬，有啲軟？你嘅背脊有冇得挨住？你對腳掂到地下嘅感覺係點樣？有冇一種踏實嘅感覺？聽下周圍嘅聲音，唔使去分析，唔使去標籤，只係聽。可能有冷氣機嘅低鳴，可能有遠處嘅車聲，可能有你自己嘅呼吸聲。呢啲聲音全部都係當下，佢哋只存在喺呢一刻。感受你嘅呼吸，空氣進入你嘅鼻孔，經過你嘅喉嚨，進入你嘅肺部，然後慢慢呼出嚟。每一個呼吸都係新嘅，每一個呼吸都係屬於呢一刻。你個腦可能會開始拉走你。你記唔記得聽日要交嗰份報告？你記唔記得頭先嗰個人講嗰句說話？你記唔記得10年前嗰件事？冇問題，有佢，你唔使同佢打交道，你只係輕輕咁樣將注意力帶返嚟呼吸，帶返嚟身體，
帶返嚟當下。而家可以打開眼睛，我邀請你做一個好簡單嘅練習。你身邊有冇一樣嘢？乜嘢都得，一杯水、一支筆、一個杯，你隻手、一張紙，揀一樣，望住佢，真係望住佢，好似你從來冇望見過佢咁。佢係乜嘢顏色？有冇光澤？有冇紋理？有冇瑕疵？望住佢30秒，乜嘢都唔好諗，就係望住佢。呢個就係當下，你唔使去好遠嘅地方揾，你唔使等退休先感受到，佢就喺呢度，佢喺你面前，喺呢個好普通嘅物件入邊。我哋成日以為當下一定係一個好特別嘅時刻，見到北極光，企喺瀑布前邊，第一次抱住自己嘅小朋友。但係當下其實係每一刻，你飲緊水嗰一刻，你行緊路嗰一刻，你聽緊我把聲嘅呢一刻，全部都係當下。問題係你有冇喺度？由今日開始，每日做一個好細嘅練習，每日揾一個好普通嘅時刻，然後同自己講我喺度。可能係你刷緊牙嗰陣，感受下牙膏嘅薄荷味，牙刷喺牙齒上面嘅感覺。可能係你等車嗰陣，感受下風吹過面嘅涼意，陽光曬住皮膚嘅溫暖。可能係你食緊飯嗰陣，真係食一啖飯，唔好睇手機，唔好睇電視，就係食，感受下一啖飯嘅味道、質感、溫度。你唔使成個人生都係咁，你只需要每日有1-2個時刻真正咁樣喺度，已經好足夠。你會發現，當你真係喺度嘅時候，就算係普通嘅嘢，都會變得好豐富。一杯水係有溫度、有味道、有重量；一陣風係有方向、有力量、有氣味；一個人嘅笑容係有層次、有溫暖、有故事。你嘅生命唔係一條趕住完成嘅 checklist， 你嘅生命係一個當下嘅總和。你唔好再錯過佢啦。多謝你今晚願意返嚟呢個當下，我哋下次見。